大家好，歡迎嚟到聖經吉甲。我哋嘅使命就係聖靈更新，活出聖經，合一榮神。我哋邀請你加入我哋嘅 Discord 討論區。咁今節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呢，就係同洪水係有關嘅。當我哋喺香港或者中國台灣喺呢幾個禮拜啦，都係有颱風超強颱風黑雨影響，咁包括有洪水水浸嘅情況出現啦。咁不論係中國內地香港定台灣咧，都有咁嘅情況嘅。咁比如話喺9月11日咁香港咧呢度報道咁都講到呢個黑雨底下咧，咁有啲車咧係完全被水淹沒咗㗎。咁所以咧，其實喺香港所經歷嘅呢啲洪水咧，都係有經濟上嘅損失嘅。咁喺世界嘅另一端就係非洲，喺利比亞東部亦都有洪水出現死嘅人咧，呢度咧就喺2023年9月12日嘅晏晝2點嘅時候咧，就係造成咗2000人死亡，有幾千人失蹤嘅。咁呢篇新聞嘅來源咧就係路透社啦。咁我就會照讀佢嘅新聞嘅。路透社班加西9月11日，利比亞東部當局表示，暴風雨同大雨過後，德爾納市發生特大洪水，造成咗至少2000人死亡，幾千人失蹤。控制利比亞東部嘅利比亞國民軍發言人呢，就喺電視新聞發佈會上邊表示，呢一場災難係喺德爾納上方嘅水壩倒塌咗之後發生嘅。咁而整個社區同埋整個嘅居民呢，都係被捲入大海。米斯馬里估計失蹤人數呢係為5000至到6000人。而到星期一之後早啲嘅時候呢個地區紅新月會援助組織負責人就表示呢，德爾納死亡人數為150人，預計將會達到250人。咁而路透社冇辦法即刻核實到呢兩個數字嘅。利比亞喺政治上面分為東西方，自2011年呢北約支持嘅起義引發咗好多年嘅衝突以嚟，公共嘅服務咧其實已經崩潰。咁而國際公認嘅的黎波里政府咧，就係並唔係控制緊呢個東部嘅地區嘅。喺的黎波里講緊呢個新聞嘅時候咧，我講到呢個的黎波里啦。的黎波里咧，其實就喺呢個嘅利比亞嘅東北面喺地中海，亦都係意大利嘅南部啦。咁中間呢度有呢個馬耳他啦。咁喺呢個嘅西面咧就有突尼西亞，就係咁樣嘅位置嚟㗎。咁利比亞就喺埃及嘅西面啦。要有一個初步嘅認識。繼續啦，作為分裂國家元首嘅3人總統委員會，請求國際社會提供幫助。聲明就話：我哋呼籲兄弟友好國家同埋國際組織嘅提供援助。咁而東部平衡政府嘅負責人就話俾當地電視台聽，已經有2000幾人死亡，幾千人失蹤。繼續啦，繼上個禮拜襲擊希臘之後，丹尼爾風暴星期日席捲地中海，淹沒咗德爾納嘅道路，並摧毀咗建築物，並襲擊咗沿海其他定居點，包括咗利比亞第2大城市班加西。好啦，講到呢個班加西咧，咁就係呢個位喺邊度嚟嘅咧？佢屬於咧利比亞嘅東北面所以同呢個的黎波里咧就係有啲距離嘅。
咁啊就係第二大城市。咁而呢個德爾納咧，其實咧就喺班加西嘅隔離嘅。咁隔離咧就係班加西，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呢個的黎波里啦、班加西啦、德爾納呢啲嘅地方，沿海嘅地方咧就係被呢個嘅颱風啊所吹襲啊。好啦，繼續啦。德爾納嘅視頻顯示一條寬闊嘅急流流經市中心，而呢度前邊曾經有一條狹窄得多嘅水道流過，咁而兩側咧係廢墟建築嚟嘅。咁而利比亞東部嘅呢個電視台播放嘅畫面顯示，其實啲人咧被困喺車頂上面呼救嘅，咁但係啲水咧就沖走咗啲車。咁啊呢個嘅 TV 咧就表示話咧，失蹤人數達到幾千人，死亡人數超過2000人。德爾納嘅整個嘅社區同埋居民都消失咗，因為係被水沖走咗嘅。咁啊，所以咧就有呢個嘅畫面啦。咁就係道路上邊咧有一架咧受損嘅汽車嘅。好啦，繼續啦。咁啊呢度個標題咧就係四面環水。德爾納居民咧就表示，即管呢個市附近山谷當中嘅房屋已經倒塌，但係咧佢同佢屋企人成功走得到嘅。咁佢就話俾路透社聽話咧，其實嗰陣時啲人咧就瞓着咗，醒咗之後就發現自己屋企咧就被水包圍。另一名居民咧就話啦，我哋當時就瞓緊覺，當我哋醒咗嗰時咧，亦都發現房屋咧就係被水包圍啦。我哋試圖喺裏邊走出去嘅。咁而目擊者就話咧，個水位咧已經達到3米㗎。喺德爾納以西，影片咧就顯示港口城市啊蘇斯同呢個嘅沙哈特之間咧就有一條倒塌咗嘅道路。沙哈特咧係希臘建立嘅，並且聯合國咧教科文組織列為世界遺產嘅色蘭尼咧考古遺址嘅所在地。咁而利比亞東部議會就宣布咧就哀悼3日。的黎波里臨時政府總理阿卜杜勒咧就亦都宣布咗咧所有受影響嘅城市咧亦都要哀悼3日，稱呢啲城市咧叫做災區。咁而2名嘅石油公司就話俾路透社聽，利比亞嘅4個主要石油港口，咁啊呢幾個港口啦嚇，咁啊從週6晚上咧就開始關閉3日。咁啊目擊者就話咧，搜救行動正喺度進行緊，當局咧就宣布進入極端緊急狀態，關閉學校同商店，並且實行咗宵禁。而喺的黎波里臨時政府咧就係指示所有國家機構要即刻處理東部城市嘅破壞同埋洪水，但係政府喺東部咧其實係冇影響力啊。咁但係咧德貝巴政府同埋利比亞中央銀行就有密切嘅合作。咁後者咧就向全國各地嘅政府部門咧亦都發放咗資金。聯合國駐利比亞辦事處就表示，正喺度密切關注緊呢場風暴啦，並且將提供緊急救援嘅援助，支持呢個地方同埋國家層面嘅應對工作。咁而根據卡塔爾嘅國家通訊社報導就話咧，卡塔爾嘅呢個人就提示政府咧就向利比亞東部受影響嘅地區咧，亦都係有提供援助嘅。咁我哋就藉呢個嘅新聞咧，我哋嚟關注利比亞呢個國家喺呢一個嘅全球守望名單2023年嘅排名裏邊咧，佢係排第5嘅，即係相當嚴重噶啦。咁啊，佢嘅國家領袖咧就係頭先所提到嘅阿卜杜拉哈米特德貝巴臨時總理啊，其實就係佢啦。咁啊，基督徒人數咧係有35,400人，係整個國家裏邊嘅0.5%。主要宗教就係伊斯蘭教，裏邊嘅政府咧係一個過渡政府，正如頭先所講啦，佢有分裂嘅國家嚟嘅。咁啊，佢裏邊嘅暴力咧就係54%，咁但係其他嘢咧全部都係高壓嘅。好啦，所以咧我哋就關注利比亞啦，佢嘅逼迫水平咧係去到極端嘅。咁我哋就嚟睇呢篇嘅內容。
利比亞嘅逼迫狀況。利比亞實際上就係一片無法無天嘅土地，當地嘅基督徒同埋從其他國家經過嘅人咧，都會面臨極端嘅暴力嘅。由於係冇中央政府嚟到維護法律同秩序，激進嘅伊斯蘭極端組織同埋有組織犯罪集團都會掌握住權力嘅。咁所以咧，佢哋係會襲擊並且綁架基督徒，一啲信徒咧係會被殺害嘅。如果利比亞嘅穆斯林成為咗基督徒，佢哋好有可能面臨家人啦，同埋更廣泛嘅社區俾嘅巨大壓力同埋虐待，迫使佢哋要放棄信仰，甚至殺害。公開表達信仰並且試圖同其他人分享福音嘅基督徒，好有可能會面臨極端組織嘅逮捕同埋報復。咁而嚟自撒哈拉以南非洲嘅大量難民，亦都試圖通過利比亞就走到去北面嘅意大利，就係歐洲啦。咁而其中咧有好多係基督徒嚟嘅，佢哋喺利比亞就非常之危險啦，好可能咧係遭到伊斯蘭極端組織嘅騷擾同埋威脅，或者咧會被有一啲嘅有組織嘅犯罪集團綁架，同埋咧愛嚟做奴隸啦。咁而有啲人咧係被嗰啲咧販賣人口嘅人直接交到呢啲嘅團夥手中，所以咧係極端危險嘅。好啦，咁所以咧呢度講到嘅逼迫來源咧就係伊斯蘭嘅逼迫啦、氏族嘅逼迫啦，同埋有組織嘅腐敗嘅犯罪。好啦，咁邊啲人咧係最容易受到逼迫咧？就係頭先所講到，就係移民基督徒喺利比亞係非常容易受到虐待、綁架同埋奴隸啊。咁穆斯林咧歸主者咧就最容易遭受到伊斯蘭極端主義團體嘅暴力侵害，尤其就係佢哋最活躍嘅地區，例如係首都。好啦，利比亞嘅首都咧就係頭先所介紹過嘅的黎波里啦。咁而家咧新聞咧都係報導緊利比亞嘅風災啦，同埋佢洪水嘅情況咧係好恐怖嘅。同舊年相比，有啲咩變化呢？咁根據呢一個嘅全球守望名單嘅研究，利比亞嘅逼迫分數係有下降。呢個主要係由於暴力嘅報告嘅暴力事件減少咗，但係其實個暴力分數依然係好高。生活喺各個領域嘅逼迫其實依然處於極端嘅水平，而即本呢個國家喺一定程度上邊穩定咗落嚟，舊年直接衝突係有所減少，但係整體嚟講，成個國家嘅基督徒咧依然係極度脆弱嘅。呢個嘅敞開的門啦，依然都有同呢個嘅利比亞咧提供一啲嘅援助嘅。喺祈禱之前咧，我哋去了解一下，其實有幾恐怖啊！首先睇咗就係2022年嘅9月15日，即係上年啦。利比亞就話咧，請為呢度講利比亞請為被判處死刑嘅年輕信徒祈禱。呢個咧就係請為大約4年前信主嘅年輕利比亞信徒祈禱。呢一名嘅歸主者咧就住喺利比亞嘅西部嘅。呢個地區事實上就係由民兵掌權，因為利比亞大部分地區係缺乏中央政府嘅控制同埋執法嘅。而呢個嘅信徒自歸主以嚟咧就好多次被民兵逮捕同關押，被逼咧就係放棄對耶穌嘅信仰，但係佢就拒絕。而喺最近喺呢一次嘅逮捕當中咧，佢再次被敦促要否認佢嘅信仰，佢都拒絕咗，就導致到當地嘅法院判處佢要死刑。除此之外，佢被逼喺自己嘅屋企門口同法庭之外公開展示呢個判決，並且被逼喺當地嘅報紙同埋當地嘅廣播電台宣佈呢個判決。
由於有多種嘅權力喺控制利比亞唔同嘅地區，因而對法律嘅應用其實有好多種嘅解釋。根據2014年選出嘅中央政府，而家係冇禁止叛教嘅法律，但係喺2012年至到2014年之間係有法律規定，如果伊斯蘭叛教者唔肯放棄信仰，就應該處決。顯然，地方法院就係利用咗呢一種唔明確嘅情況嚟到應用已經被中央政府取消嘅嗰啲法律。而喺呢個過程裏邊，呢一名嘅基督徒係冇辦法獲得律師或者其他形式嘅法律代表為佢嘅案件作出辯護㗎。好啦，講其他報導之前呢，講咗呢一張圖先。嗱，呢一個咧就係利比亞勢力範圍嘅分佈圖，亦都係伊斯蘭國攻擊嘅地點。呢一張圖咧，相信就係2019年時候嘅內容嚟嘅。嗱，呢度講伊斯蘭國咧自2019年4月4日起嘅攻擊，針對咧有國防有軍方油田平民而喺下邊咧就有一張圖。就顯示緊咧，就係話咧邊個控制咗利比亞。而大部分地區咧，其實都有利比亞嘅國民軍咧就控制嘅。但喺南邊咧就有呢個特部嘅民兵啦。喺個利比亞中間嘅包括咗的黎波里附近嘅地方咧，有一個勢力叫做全國團結政府嘅。另外咧有一啲綠色嘅地方嘅，呢綠色嘅地方咧就叫救國政府。其實咧喺呢個國家裏邊咧，亦都有另一班人就叫做的黎波里陣線嘅，就係的黎波里嗰度啦。所以喺呢一個國家裏邊咧，係有唔同嘅勢力喺度控制緊嘅。好啦，喺今年嘅4月咧，亦都有另一篇嘅報導。就係講緊利比亞嘅基督徒被捕。呢度4月當時咧就係有3名嘅外國基督徒喺利比亞被捕，目前仍然被拘留。此外，利比亞當局逮捕咗7名利比亞人，其中咧多人咧都係基督徒嚟嘅。一啲被捕嘅利比亞人甚至喺影片裏邊認罪當中就講到佢哋從伊斯蘭教歸順基督教嘅事。2名美國基督徒亦都被拘留，之後咧就喺上個星期尾咧就係被釋放，得以離開呢個國家。所有被捕嘅人都被指控係叛教，或者咧就係勸人改宗。佢哋被隸屬於伊斯蘭特別行動軍事警察部隊裏邊嘅內部安全局嘅拘留，所以呢個咧叫 ISA 啦。ISA 咧通常就係關注備受矚目嘅有組織犯罪，但亦會參與追蹤持有不同政見者同埋嗰啲參與被認為係非伊斯蘭活動嘅人。而最近幾日，大多數被捕嘅利比亞人同埋外國基督徒出現喺影片當中，詳細講到佢哋點樣接受耶穌，以及佢哋遇到同認識嘅人。喺呢啲嘅影片裏邊，喺 ISA 嘅官方網頁嚟到發布嘅。呢啲嘅影片咧，將利比亞描繪為一個外部陰謀針對嘅目標就係要破壞利比亞社會同國家嘅伊斯蘭本質。呢個就喺社交媒體上邊激起咗針對基督徒嘅仇恨運動嘅。喺呢個利比亞咧，就係一個無法無天嘅土地。而根據敞開的門嘅研究，當地咧同嚟自其他國家嘅基督徒係面臨住極端嘅暴力嘅。由於係冇中央政府嚟到維護法紀，所以激進嘅伊斯蘭極端組織同埋有組織嘅犯罪集團都係掌握住權力。佢哋襲擊同綁架基督徒，
咁而一啲被信徒咧亦都係被殺害嘅。好啦，咁啊，最終咧，我哋嚟一個嘅總結嘅祈禱啦。祈禱嘅要點咧就係咁嘅，要希望啦就係利比亞全國嘅穩定啦、迅速恢復法律同埋秩序。第二就係要求神摧毀剝削弱勢社群嗰啲有組織犯罪嘅集團嘅勢力。第三，要祈禱基督徒能夠安全咁進行聚會團契，並且可以受到鼓勵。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為利比亞祈禱啦。父神，我哋為利比亞無法無天嘅局勢而哭泣，我哋為販賣人口嘅罪惡以及嗰啲從人類苦難當中尋求利益嘅有組織犯罪集團，向神你呼求，打破佢哋嘅權勢，為利比亞恢復法律秩序同正義。感謝你喺利比亞成為基督徒並唔違法，我哋祈求未來政府能夠強而有力、公正咁執行呢項法律。求主你賜俾利比亞全地嘅弟兄姊妹極大嘅安慰同埋盼望，俾佢哋有一個安全嘅聚會同團契，並且相互鼓勵嘅方式。以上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好啦，其實咧，我哋不時咧都應該要關注下其他國家。咁啊，我哋講得出嗰啲咧，已經係全球極端受到高壓嘅極端逼迫嘅嗰啲國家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要多啲去留意，同我哋都係一樣咧，係基督徒嚟嘅。嗱，我哋咧就相當安全嘅，信耶穌冇問題嘅，冇人逼迫我哋，唔使追殺我哋。咁但係咧，佢哋咧就係每一日咧都係受住呢啲嘅逼迫，呢啲死亡嘅恐嚇咧，係嚟到信耶穌㗎，係唔係死亡嘅恐嚇添啊？係真係會死嘅。好啦，咁呢啲嘢咧，我哋咧係要擺喺心上邊，亦都要去關注，同埋多啲咧為佢哋去祈禱啦。我哋係聖經吉甲，我哋邀請你加入我哋嘅 Discord 討論區，我哋邀請你分享、讚好、訂閱、留言，喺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 YouTube Channel。我哋係聖經吉甲，我哋嘅使命就係聖靈更新，活出聖經，合一榮神。好啦，我哋今節講到嚟呢度先，祝福大家。